講嘢，自己老豆自己撐。我哋講咗。老豆自己撐係咪？自己老豆自己撐，自己老豆自己撐。嗱，唔使急㗎，我哋係啊，仲有時間㗎，可以晏啲先。我哋節目都會比聲嘅時候咧，先至收可以。但係如果你覺得你自己畫好啦，畫好咗咧，就可以交俾阿 Corinne 咧，交俾阿 Corinne。Corinne 就坐喺間度啫。如果你哋覺得自己畫好咗，記得寫翻個名喎，一台一個代表寫個名。呢個簽名啊！簽名，呢個簽名啊！848嗰組啊！你哋係啦，一圍嘅，咁點樣？我12個啦，嗱，俾大家睇下幅畫先好冇啊？係講啲咩嘅幅畫其實？點解你會揀佢嘅？係啊，咁啲粉絲都想知點解佢哋即係你會揀呢一張嘅？係啊，都好得意咯，真係好得意喎！佢呢度講咗啲咩咧？其實沙啦啦咧就話老豆記得試多啲啦。咁咧阿 PA 咧就話我喺路灣蘭度支持你啊 ，VV 係嘛？啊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就頒嗰個即係我哋嘅獎品啦。好啦，咁啊12個一齊上嚟啦，係咪啊？10個，好10個。哇！一四零係邊度？你哋喎？呢度就真係要過嚟啦，喺後面啊！定係你過去啊？你哋幾多人啊？你哋嗰張台8個。哇！呢個雨神點解覺得好靚喎？係啊，因為佢話今晚你個燈光 pose 最靚係，梗係啦。畫個雨神個樣笑咪咪嘅喎，好啦，8個。